好，今日嘅 run BK 嘅 run 啊，地點就係呢個宋埃布魯麻風院啊，入邊呢個廟隔離。我哋嘅 run site 就喺入前面嘅啫。啊，呢度好靚啊，呢度好出名啊，賣嗰啲花花樹樹啊，喺度有少少英式嘅感覺啊。嚟到呢度咧，有少少好似去咗金馬倫嘅 feel 啊。啊，靚！環境靚啊！好，多5分鐘就 start run 啦。OK， 6點 start run， 哇，好多人啊！今日好熱鬧啊！靚啊 ！start run 啊！人頭洶湧啊！今日人山人海啊！好有型喎！靚啊！放低個殺頭啊！好似放低佢就軟咗嘅喎，唔可以放低嘅。好啦，第一個 check 啊喺入邊嗰個電纜入邊，所以我哋呢度有人揾緊，睇下會唔會係 back check 翻落去，未知啊，3條路，下邊仲有一條係咯，3條咯。呢度啊？呢度啊？真靚喎！有啊，入咗去啊！阿叔入咗，嗰度先嚟咗。你嗌冇啊？未，阿肥仔路出嚟咗。好，揾下先，靚啊！哇！呢度啲花草種到真係靚，真係好似去咗金馬倫咁啊！一樓啊！好，呢度基本上係每一家人都識得種花噶，全部種到幾靚。一樓海買花嘅朋友可以嚟呢個宋埃布魯麻風院啊！啊，入邊好多有得揀啊，靚正。好，呢度有個 check-in 啊，嚟呢個係二山，呢度係二山。So forward， on forward， 嚟繼續再入啊！好，森林保留局啊，走咗段馬車路啊，而家正式入大山啦，又刺激，走咗差唔多3K， 好，入去兜呢個大山，睇下有咩靚嘢影俾大家睇。上咗段山路，呢度就係 highway 啦，嚟啊，平嚟，走埋去，都一半咗咯，差唔多4K 咗。你啊，立埋去啊！加油，後面仲有人啊！好，開工。好，拍下 video 先。今日嘅 run 而家差唔多走咗4K 幾5K， 就嚟1粒鐘，一路走啊，未見到車，所以今日係 run， 冇咩時間俾我影 video 啊。好啦，再唔影就冇嘢影啦，天黑啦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哋嘅山嘅 highway 啦。啊，就係同 Plastic Man 一齊，攞咗部機咧，影兩影就俾佢拉遠咗，差唔多係，影都唔見啦，睇到冇？背脊都冇咗啦，轉埋一齊嘅，所以唔可以再影咗，要收機咗，但係唔影又唔捨得，太靚咗呢度。好，前面再影俾大家睇。哇，睇下啲爛泥，都話要踩啊，過河啊，洗腳，濕下腳先，個河水嚟咯，幾清啊！喺度冇時間啊，有時間喺呢度沖翻個涼先。河水啊，凍啊，水好。哇，嚟緊，加油！呢度啱，過河，平路啊，應該空飄噶啦啩，冇山啊，我睇前面就好靚。哇，即係話見到前面有幾個人。一下仔又唔見咗，真係快。好，安。好啦，而家係7點10分，走咗5K 半。啊，呢粒最尾一粒山噶啦啩，呢粒就話諗住冇山添，原來仲有一粒。啊，走唔甩，真係要上，加油！好啦，
依家係差唔多7點26分，又係開電筒時間啦。其實今日嘅天咧就唔係好黑，只不過咧呢度係大山巴，所以就冇電筒唔得。哎呀，小心啊！近排落咗水啊，呢路就比較滑，所以就唔適宜跑快，就行快2步啊。咁好彩，我前面仲有幾個人陪我，可以慢慢嚟。但係後邊就唔知啦。後邊我正話等咗都幾耐下，有1-2分鐘未見到人啊，就唔知後邊啲人咧究竟要跟住嚟或者係 U turn， 所以就選擇唔等啦，向前行啦，係咁先。山路咧就要額外小心，點解咧？嗱，你睇我腳下低度就有個坑，喺度有成10幾尺啊，可以小心，所以盡量行過啲靠右手邊啲，咪跌落去就爬唔到上嚟噶啦。好，小心先，小心駛得慢點算，加油！而家係7點42分，好靚，哇！呢個 highway 好靚，唔知邊度嚟嘅香港，啲絲毛巴小心，哇！唔知仲有幾遠啊，但係影咗先啦。呢個位好靚，有條路仔，冇心啦，埋咗堆，前面有4個，有朋友咗，唔驚，唔係孤單一個，影下先，靚夜景啊！好，繼續努力。好，8點04分，9點61 K， 翻到啦！哇，幾多人啊？靚，哇，有3排喎，睇嚟，靚，哦，靚，哦，靚，攞3先，哇，燒肉啊，靚啊，哦，哇，自由餐啊，我有生攞，可以嚟，攞水飲先，嚟。哇！攞3啊，呢度攞3。大到啊，佢已經係開張做啊，大到未？對，OK 啲嘛，OK 啲。邊出邊度攞？攞到西名度啦。邊度啊？好嘅。嚟咗 L size L 啊 L， 有冇 XL 都得。好，唔該晒。耶！會有新衫門，飲啖水先。好。今日嘅 run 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，下個星期見，耶！喺街面叫做福惠宮啊，到時邊個有喺附近，你入呢度見下香油啦，好靚啊 ，OK， 拜拜。